我哋今日咧有一個咧好識得幫人扮靚嘅化妝師 Florence 咧嚟到同我哋分享咧其中一個咧我哋嘅王牌啊，係啊，你分享下好嘛？呢個咧其實就係我自己本身用先嘅，因為我平時咧都會用油，應該係響 cream 之前或者係滴落啲 cream 度撈埋一齊用，咁我都有用開嘅，咁我就知道呢個牌子就有出阿 Sarah 有出呢個油啦，咁我都攞嚟試下辣木籽油。咁我用咗，我覺得幾好喎。咁因為我老公咧皮膚就真係好差，咁咧佢間唔中塊面咧會泛紅啦，洗完面咧呢啲位咧會腫啊，紅腫咁樣。咁我見到今日情況，不如都叫佢用啦咁樣。咁我就同佢講我話，其實你可以擺落去啲 cream 度撈埋一齊用，因為佢咧就係有少少油性皮膚，咁佢其實都好驚油，但係用咗之後係翻唔到轉頭。哇！佢 keep 住都有用，咁但係後尾因為前嗰排咧天氣好乾燥，因為我哋起秋風嗰幾日咧係好乾燥，佢都係有爆紅呢啲位，咁我就叫佢不如你唔好撈 cream 啦。直接搽落去，即係爽膚水之後就直接落一浸油先，跟住咧先至再落 cream，咁佢用咗都好 OK。呢個油咧係唔會話油冧冧㗎，搽咗落去之後咧，滴咗落去之後咧，推佢咧係好快可以吸收咗啦，你唔會覺得佢咧勁油㗎咯。吸收得好快。係啊，同埋你塊面咧係有光澤㗎。好好用㗎呢個油，同埋最特別啦嗬，其實真係不分男女老幼都啱用，連 BB 都可以直接搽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老公算係有少少油性皮膚，佢而家用咗都覺得冇咗佢唔得嘅。